市場咧，其實咧而家咧都即係慣咗咧去睇呢一啲嘅消息咧。咁就表面上就寫配股啦，但係實質上其實係咧大股東出售股份嘅時候咧，傾向上嚟講咧嘅係屬於一個嘅負面嘅消息啦咁樣啦。咁就我諗咧嗰一個嘅關鍵嘅位置咧，就係咧之前咧就係突破咗$100之後咧就係靠穩咗嘅。咁而家咧就要睇翻咧呢個嘅配股消息咧可唔可以頂得住咧係維持翻喺$100。如果一路都係咧靠穩喺$100，譬如係$102或者$103呢啲位置咧受得住嘅時候咧，咁我覺得投資者咧係值得嚟到去做一個吸納嘅。咁但係咧上望嚟講咧，就咧未必適宜咧係咧即係咧對佢個期望係太高。咁啊，因為咧睇翻二月份嘅時候咧，佢個股價咧去到挨近$130都係有啲阻力嘅。咁所以咧，就算你話咧$102買入咗嘅時候咧，當佢升到上挨近係$130呢一啲嘅位置咧，可能咧都係講緊咧20%到嘅。